大家好，我係夏文月爸媽，歡迎你哋返到嚟我嘅頻道。今日呢，我就會推介近排買嘅3支香水，係我自己銀荷包買嘅，當然係覺得正先銀荷包㗎啦，冇任何廣告，亦都冇 sponsor， 放心冇贊助㗎吓。咁點解要推俾大家呢？梗係覺得正啦。嗱，正正因為冇贊助嘅緣故，當我讀呢3支香水嘅名呢，我都會喺中間加返個月字，夏文月嘅月字，用得預悅先係最緊要㗎嘛，悅己悅人悅心，首先要悅己。OK， 第一支我要推介俾大家嘅香水，絕對就係呢支香水啦。有咩咁特別呢？Chanel，OK， 佢有咩咁特別呢？呢支係一支男仔嘅香水，嗱，佢同之前呢嗰3支呢係有少少唔一樣嘅，佢係一個3支嘅混合版，所以佢呢嘅持久度呢係會再高一啲。咁有咩特別？特別在呢，佢係男仔香水啦，聽清楚，唔係男女共用，係男仔香水，佢自己會咁樣推㗎。呢支男仔香水呢，頭15分鐘你噴落去呢，真係好男仔㗎喎個味道。不過咁15分鐘之後呢，你又會發覺另外一個層次，佢好適合女仔，而且佢嘅持久度都幾高下，同埋暫時嚟講唔係周街嘅人都噴緊，所以我就推介俾大家呢一支香水。咁仲有嘅，近排因為呢佢哋呢一支香水嘅緣故推出呢，佢哋有佢哋呢一個嘅花啦，佢哋好經典嘅花送俾你哋啦，然之後仲有一個化妝袋咁樣呢，俾大家嘅白色嘅 OK， 就係冬天噶啦。第二支香水我會講嘅呢，就係呢一支香水叫做拜月度 OK， 睇唔睇到佢啊？拜月度 OK， 噔噔噔噔 OK， 睇到噶啦吓，佢係一支雲呢拿味嘅香水。呢支咁嘅香水佢有6支嘅，其實都係濃香調呢個牌子，咁係其中一支。呢支嘅味道我最中意，因為佢唔係水果味。嗱，我幾怕咧嗰啲咩土味香水啊、生果味香水。點解咧？我成日覺得噴咗啲生果味香水、peach 味嗰啲咧，好似成個人肉生果行嚟行去咁。我個人就唔係好中意，由細至大都唔中意，唔係而家。所以咧，我通常咧就買一啲甜味嘅香水，但係唔係生果味嘅香水。咁呢支所謂嘅雲呢拿味嘅香水，其實咧喺其他品牌咧都會有雲呢拿味。咁佢勁係勁在咩咧？就持久度高 ，long lasting。嗱，每噴一嘢其實都係一啲錢嚟嘅，所以1蚊2蚊咁噴落我個身上邊咧，我覺得最緊要嗰個持久度最長啊，梗係越好啦。通常咧賣得香水嘅人都話俾你聽咧，呢啲咁嘅濃香水咧，你買咗啦，3日後你見嬲咧，我都仲聞到嗰個味道噶。通常都係咁樣 sell 嚟噶嘛。我話俾你聽，爸媽話俾你聽，講真，就算嗰件衫嗰件褸3日未有呢隻香水味，我想問你仲會唔會啊？着翻嗰件褸先，唔會咯，洗咗噶啦嘛，衛生問題。第二，你會日日換，即係我唔知大家點樣用香水，我就會日日換香水嘅，一係就唔搽嘅啫，做咩要重複啲香水咧？係咪？咁所以佢最多其實保持到6個鐘嘅啫，啲香水。跟住你其實任何品牌，我可以咁真心話俾大家聽，6個鐘頭已經頂晒磅噶啦，多呢，只係佢誇大嘅啫。如果你哋觀眾覺得唔係嘅，留言俾我話俾我聽，邊隻香水係可以多過6個鐘唔使保，你仍然覺得佢好似你第一下噴咁強烈嘅，請你留言俾我，我即刻去買。好，最後啦，第3支香水呢係點呢？首先第3支香水呢，呢支香水絕對唔係新嘅版本，而點解我哋會話佢係最近我會再買嘅呢？真係再買。我呢有香水呢，冇100都幾十噶啦。嗱，仲係要濃香調嘅香水，即係各大品牌勁嘅香水我都擁有嘅。呢支香水能夠擺到喺我嘅空間，可以重複購買嘅，一定有佢嘅個人之處，就係個香味。呢支香水係租月
Malone，OK，呢支叫 Scarlett。呢支 Scarlett 巴閉在啲乜嘢呢？我係擺喺邊個時間用嘅？就係好似我今日冇着白色衫係嘛？呢套係一套睡衣嚟嘅啫，啱啊！因為我一陣間就會噴呢支香水噶啦，因為呢支香水真係好適合喺夜晚噴。點解我會咁講呢？原因夜晚噴嘅香水你揀得嘅，一定唔可以太濃，太濃味你瞓唔着，太輕身嘅你聞唔到。咁即係要啱啱好，呢支香水絕對做到我剛才講嗰個效果。所以呢，我買完佢一支差唔多用晒嘅時候，我而家又再買佢嘅第二支，重複又重複。嗱，我就係咁用香水嘅，日以繼夜咁用嘅，越己啊嘛，自己中意啊嘛，梗係氹我自己歡喜先啦。香水噴嘅原因得一個，喺我嘅定義就係令到自己開心啲，香噴噴一啲。請你試下我推介嘅香水俾你哋，睇下會唔會令到你哋都會中意佢哋。留言話俾我聽，你哋喜唔喜歡，定係還是有啲更好嘅選擇？留言話俾我聽，我好想知。嚟緊我發放嘅新片都會係星期日嘅晚上8點同大家見面。另外不定期咁樣發放一啲短片擺喺 IG 同 YouTube 嘅，咁俾大家個驚喜。如果大家今日中意呢條影片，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我 ，subscribe 訂閱我，仲有撳埋隔籬個鐘仔，咁樣你就可以睇到我夏文月爸媽嘅影片㗎啦。另外，我仲等緊你哋嗰啲留言。最後，愛你哋，我哋下集見，拜。